大家好，我係 Ivana。今集我哋介紹咧就係仿泰國鬼口水教學啦。咁就係之前就講咗教翻大家整翻呢個嘅仿泰國鬼口水啦，但係一直都冇整到，整完之後又 delete 咗喎。咁而家我就拍翻一段唔會以後我唔係話以後唔會 delete 嘅一個鬼口水啦。咁我就盡量拍出最完美嘅一個video 啦，係啦。咁我覺得我自認為嘅最完美啦。咁呢個係好好讀啦，口水啦，可拉布啦，好好拉啦，係啦。咁我事不宜遲，即刻介紹材料啦。咁材料方面呢，都真係非常之簡單嘅。首先有清水，咁呢個水喉水唔係嘢飲。洗頭水或者沐浴露，咁今次我會用洗頭水嘅。咁同埋呢隻洗頭水就有少少珍珠色同埋閃閃靈㗎啦，咁所以就唔需要顏料啊嗰啲啦。咁同埋呢，因為我整透明啦，所以我就唔需要呢個顏料嘅。係啦，咁之後呢，就需要膠水啦，同埋硼砂水嘅。之後整呢個梗係唔少得攪拌器同埋呢個嘅容器啦。咁準備好材料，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整啦。首先呢，我哋就落少少嘅沐浴露落去。咁其實少少就夠啦，大概咁多度啦。咁我哋主要都係佢起到泡啦，之後我哋就可以攪下佢啦。攪一陣到嘅啫，咁我就已經攪完啦。咁就落少少水啦。咁如果你想我整到咁水嘅話，就落多啲水啦，盡量係啦。咁我哋落好多水啦，因為要整到水啲啊嘛。咁就大概落咗呢度咁多水啦。係啦，即係呢度兩格呢度水咁樣啦。咁呢，我而家 focus 咗先。是但啦。之後我哋就搞到佢起泡就得噶啦。咁而家搞到佢起泡啦，爭啲倒出嚟。咁就呢度咁多度啦，就唔係完全全部都係泡先得嘅。咁就搞到佢呢度咁多泡就得噶啦。之後我哋就落膠水，膠水嘅份量呢，就係視乎你想要整幾大嚿，你就落幾多啦。咁但係呢，就記住，沐浴即係膠水一定唔可以多過呢個沐浴乳啦。咁我唔係整好多嘅啫，所以呢，就唔係落好多嘅啫，係啦。之後就攪勻佢，係啦。咁呢，如果你落得太多膠水，其實佢會好結啦，就唔會係好水嗰隻嘅。咁如果你係覺得佢已經好結喎，點算呢？其實你就可以落多少少嘅水啦。咁就攞呢個杯嚟講啦，咁就落多呢個半杯到嘅啫，係啦，半杯啦。咁就逐少落溝水啦，咁就唔好佢太水啦，太水就唔得噶啦。咁而家攪勻佢呢，其實佢都唔太水又唔太結啦，咁啱啱好喎。咁就可以開始落硼砂水啦。咁落硼砂水嘅過程，你可以準備一個匙羹咁嘅嘢啦，咁就可以逐根落啦，係啦。咁因為我整嘅份量就唔太多啦，所以可能就落1、2根、2、3根就夠噶啦。咁我呢一落1根開始咧，佢已經差唔多成晒型咁滯噶啦。咁呢，sorry。咁我哋呢，其實可以繼續攪拌佢啦。咁攪到佢直至黐晒側邊為止啦。咁而家其實都差唔多啦。其實呢個呢，就唔需要話係落好多硼砂水嘅，就視乎你整幾多啦。其實我唔係整咗好多咋，但係落1羹就夠啦。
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嘗試去掂下佢啦。咁如果佢唔黐手就已經係 finish，well done，OK。係啦，咁我就落咗1羹嘅硼砂水度啦，就已經完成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攞出嚟玩噶啦，睇下幾快，係咪先？唔會話係好要落好多羹咁樣啦。咁呢嚿呢，就因為啱啱整起啦，所以就會比較黐手啦。睇下，好篤嘅。咁因為啱啱整起啦，都未燒泡，所以就唔會有嗰隻顏色嘅。咁佢係好好拉啦，好篤啦。咁可能佢，呢個唔關事嘅，咁我自己個人就有粒嘢，哈哈。咁佢係好水嘅。喂，等我一陣啦。係啦，咁我啱啱就抹乾淨呢個，就唔好有水啦。咁呢，我哋而家呢就可以開始睇下佢水唔水啦。咁如果你想佢多啲 bubble 聲，即係多啲水類似水聲呢，就落多少少嘅水，少少嘅啫，就唔可以落太多嘅，落太多就唔得噶啦。即係如果你落得多得滯嘅水呢，就要落翻多少少嘅膠水啦。係啦，好啦，咁呢，我就已經完成噶啦。好啦，咁今段 video 呢，即係呢嚿我就會同之前呢嚿將佢 mix 埋一齊啦。咁其實呢 sell 嘅價錢呢，即係呢嚿我都有 sell 過啦，但係呢就冇話，即係人哋冇話仲話要咁啦，因為我琴日先 po 上去嘅，所以就冇人話要啦。咁所以而家就將佢哋 mix 埋一齊啦。咁今段嘅 video 其實都到咁多啦。呢段嘅 video 即係我試過拍3次嘅仿泰國膠水教學，咁就已經 po 咗上去 YouTube 啦。但係最後尾都 delete 咗，點解呢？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太長氣啦，所以就delete 咗啦。咁而家再拍過啦，就係短暫啦，係啦。咁好多嘢都 cut 咗啦，咁係啦。好啦，咁今段嘅 video 到咁多，希望冇悶親大家啦。如果中意嘅話，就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開埋個通知掣添啊。好啦，咁呢嚿呢，呢嚿因為我 sell 嘢啦，咁我 sell 嘢都係同樣價錢，都係12啦。好啦，咁今段 video 到咁多，下集再見，拜拜。